之前出咗一期關於波蘭種嘅做法同埋用量，跟住有好多朋友咧就問其他麵種啦。咁今日咧就嚟講一下燙種。喺咁多麵種入面，燙種應該算係最簡單同埋最快手嘅一個麵種。喺你做麵包嗰陣，你真係就係多咗呢一步，你個麵包咧食起身咧佢會 Q 彈好多嘅，同埋佢會延緩麵包嘅老化，亦即係話麵包擺3日都唔會變硬。嗱，我哋先嚟講操作，後面咧再話你知個用量係點樣計嘅。粉同水嘅比例咧係1:1。所以水其實唔係好多㗎，因為水喺加熱嘅過程中咧，佢會蒸發一啲嘅，所以咧擺多3-5克都唔怕。嗱，而家開咗火，我哋將啲水煲滾先。水煲滾之後即刻熄火，然後咧就將啲麵粉一次過擺落去，跟住手速要快啲啊！快啲將啲水同埋麵粉攪勻佢，盡快將啲麵粉辣熟，再一直攪拌到睇唔到乾粉咧就 OK 啦。等到冇咁辣手咧，你就可以落手將嗰個煲壁嗰啲咧全部都刮翻落嚟。跟住咧，再稍微搓勻佢。嗱，你睇下個麵種咧，真係有啲似橡皮泥咁嘅，但係咧佢又好緊實喎，好有手感。係啦，燙種就係咁簡單啦，已經做好噶啦。你唔好睇佢細細一嚿啊，將佢加入你個麵團嗰度，做出嚟嗰啲麵包個口感提升唔止1個 level 噶。跟住再用保鮮膜包翻實佢，擺喺冷藏嗰度1晚用咧係最好嘅。當然你急用嘅話咧，就擺喺冷藏嗰度，稍微等佢降一降溫咧都可以即刻用。操作就已經講完啦，而家咧又嚟做計數題咯。究竟呢個用量係點樣計出嚟嘅咧？燙種嘅比例咧，大概就係10%到20%。呢度嘅百分比係指高筋粉嘅百分比。嗱，我哋以呢一個萬能甜麵團為例，首先10%就係250克高筋粉嘅10%，咁計出嚟燙種嘅麵粉用量咧就係25克。咁燙種粉同埋水嘅比例咧係1:1。咁你25克嘅粉就係用25克嘅水，呢度嘅水咧係指滾水，所以操作嘅過程中咧，我哋係可以擺多3-5克嘅，就用嚟抵消佢煮滾蒸發嗰一部分。咁剩低煮麵團咧，我哋再扣除燙種入面用咗嘅粉同埋水咧就 OK 噶啦，其他材料就唔變。咁最後咧，我哋就演變咗一個有燙種嘅麵團啦。做好嘅燙種咧，我哋係擺喺冷藏嗰度1到2日之內用咧都係冇問題嘅。超過呢個時間咧，你就擺喺冷凍，喺用之前再提前攞出嚟解凍咧就 OK 啦。燙種嘅做法同埋用量都講完噶啦，係咪相對於波蘭種簡單好多呢？下期咧就用佢嚟做一個蒜香黃油麵包，哇！聽到都有啲流口水啊！